訴求。馬逢國議員，多謝主席。即係我睇咗嗰份報告啦，即係準備提交俾人大嘅報告，同埋阿司長頭先個發言。咁即係我自己基本上我都贊成或者支持即係嗰個報告嘅內容。咁但係我注意到有一樣嘢咧，即係事實上而家即係社會就好分化嘅。咁報告提出就係要去修改。咁但係點樣修改？點樣先至能夠真係將呢件事落實得到咧？咁即係我自己就同譬如話新聞壇好多朋友都有討論呢個問題咧。咁我哋注意到就係話個社會有人就覺得係要公民提名，講咗好多次仍然係咁樣要求。咁我覺得即係再落去咧都冇辦法嘅，幫唔到嘅，可能佢哋都會撞牆。但係亦都有好多咧就知道此路不通咧，佢哋會選擇另外一個方法，希望行得通。咁喺呢個咁嘅層面上面咧，譬如我同新聞壇一啲朋友咧，都做咗一個建議俾政府啦，就係話我哋而家提名委員會適量增加，喺裏邊咧增加嘅時候，我哋點樣可以考慮做到一個機制，就係將好多想去參與提名行政長官嘅一啲市民啦嚇，即係作為一個公民咁看待，就話佢哋呢一個點樣可以將佢哋呢一個咁樣嘅願望啊，去俾佢實現咧？咁我哋就做咗一個方案，就係話建議就係增加若干嘅提委嘅名額，就用一種即係最公平嘅不分種族、年齡、職業、性別，用一個抽選、隨機抽選嘅方法，係俾到一啲公民咧係有機會參與，即係將我哋提名委員會嗰個元素咧更有廣泛嘅代表性。咁樣嘅一個方法咧，其實希望調和到而家有好多嘅市民係有呢種咁嘅願望。咁我覺得我哋其中一個方案啫。事實上，我相信亦都有其他好多嘅方案咧，都係會朝呢個方向去做，就話能唔能夠做到增加呢個提名委員會裏面嗰個代表性，更廣泛嘅代表性，更有嗰、那個一個公民嘅元素或者公民參與嚇，即係唔係我唔叫佢公民提名，用咁嘅方法去嘗試去調解而家出現嘅一個咁嘅狀態。咁我就想問咧，即係司長，即係喺你哋嗱報告裏邊就冇講呢一部分嘅，即係其他嘅可行性嘅。喺你哋同即係中央政府嘅接觸嘅過程咧，溝通嘅過程，會唔會有增加呢一個部分，等中央政府都知悉到有咁嘅情況，而等佢哋去考慮咧？多謝主席。政務司司長。我簡單回應，或者請阿譚局長可以再補充。就喺我哋收到唔少嘅具體嘅建議，包括當然啊馬逢國議員嘅代表嘅政團嘅組織嘅建議咧，有唔少都係喺呢個提名委員會所謂嘅廣泛代表性嗰度做功夫嘅嚇。希望透過一個有廣泛代表性嘅提名委員會咧，能夠滿足到我剛才講嘅政治上嘅要求，即係話唔同嘅政團、唔同嘅人士咧，都覺得啊，如果提名委員會有咗呢個程度嘅代表性咧，佢哋係覺得係可以接納一個選舉嘅安排。但當然咧，同時間咧，亦都要考慮我剛才講嘅另外嘅兩個嘅因素啦，就係政治方面咧，同埋操作方面嗰個因素。我請阿譚局長或者補充。主席好，簡單回應咧，就馬議員所提嘅提名委員會嗰、那個市民嘅參與性嘅提高。藉以咧係提高提名委員會嘅廣泛代表性等等咧，喺我哋嘅報告裏邊咧，我哋都有唔少嘅篇幅係提及，亦都係馬議員所提嗰個嘅建議咧，喺我哋嘅諮詢報告裏邊咧，都有係擺埋咗喺裏邊。咁相信咧呢個報告我哋係今日亦都提交咗俾中央咧，咁變咗佢哋亦都係可以知道有依方面嘅意見同埋建議嘅。咁咧就所以喺呢一個所謂提名委員會嘅廣泛代表性裏面咧，報告亦都指出咧，呢個係其中一個咧，我哋喺下一個階段咧，係其中一個工作嘅重點嘅方向。